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阿里夫博覽館第5彈嘅 Part 9，繼續呢個巨靈神嘅話題。而家大家眼前見到嘅呢一盒呢，就係 Evolution Toys 嘅巨靈神啦。咁啊，先搣咗個雪梨紙俾大家睇下先嚇。咁啊，買嘅人唔多，講嘅人都唔多嘅嚇。咁啊，睇一睇啦嚇。咁啊，一個好 colourful 嘅外盒嚇。咁由於佢個體積龐大呢，我都要轉一轉個地方嚟同大家講咁樣嘅嚇。咁啊，好簡單，睇下個盒先啦嚇。咁啊，個盒我就覺得靚嘅，即係好 colourful 咁啊嚇。呢度嗱，Grandizer 啦嚇，咁啊 Grandizer， 今次冇串錯啦 ，Original Colour Version 嚇咁樣。咁咧就側邊咁樣嘅嚇，呢一個後邊就有呢個巨靈神，佢隻手，咦有呢啲咁樣唔同嘅形態啦，有兩支呢支嘢叫月牙刷啦嚇。咦，佢連埋隻飛翼嘅喎，咁樣啊，咁樣，咁啊口部可以打開咁樣嘅嚇，咁咧都有幾多特別嘅地方啊嚇，咁啊盒嘅呢一邊就咁樣啦嚇，正正經經咁嘅一個巨靈神啦。好，咁啊翻嚟呢度啦，正面其實呢度有少少佢屈埋隻腳咁樣嘅，即係咧都講俾你聽咧，佢係有一個可動部咁嘅樣嘅嚇。好，咁咧首先咧開咗個外盒先嚇，咁啊。咁我一定係講現貨嘅嚇，咁啊呢個咧就係出咗，我諗呢個係有3幾日到啩嚇，咁唔係好耐嘅啫出咗，咁所以咧就講佢先啦。其實本來唔係想拍呢件玩具嘅，咁啊係另一件嘅大膠咁樣，咁但係咧就。因為之前我講過鐵甲萬能俠啊嘛，咁都係呢一個系列嘅其中一件玩具啦嚇，咁所以咧就想講咗呢一件先嘅嚇。鐵甲萬能俠嘅2號啊，嗰個都係 Evolution Toys 嘅，咁佢嗰啲手腳嗰啲都係白色嗰個啦，咁樣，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就想講到呢個先啦。咁咧就好倒佢出嚟先，好，咁咧。今次好多啊！今次咧有個比較大啲嘅地方，不過咧大家留意翻，有時咧我唔會個講嘢嗰度咧，就唔係喺嗰個嘅個咪個範圍裏邊啦，咁所以咧就會係咧比較係即係大家聽啲聲嘅時候咧會比較怪啲啦咁樣咯，同埋今次咧我有時候會入咗鏡頭咁樣嘅，不過咧開呢下嘢都幾難搞嘅啊，咁啊〜係啊，唉，真係好論盡。好，咁啊，蹬佢出嚟啦。咁咧，似乎蹬唔到喎。啊，好，咁咧就嗱，轉頭我熄咗部機先，拎咗個玩具出嚟，再同大家講。轉頭翻嚟再講啊。好，咁咧，我哋咧繼續開箱啊。咁其實咧可以簡單啲嘅啊，咁啊，所以不過咧呢一件玩具咧，可能我又遮咗個鏡頭。好，搞掂。咁啊，首先攞咗呢一個咧，佢就係用一啲嘅上次嗰個鐵甲萬能俠2號都係一樣嘅嚇，即係有一啲用啲海綿咁樣即係夾住呢個啦。我估呢個就係佢嗰隻飛翼嚟㗎啦，應該嚇。咁啦，一個部分啦。咁另外咧，個機械人個主體咧就會係用一個發泡膠咁樣裝住㗎啦。啊，呢個。好，咁我哋攞出嚟先啦嚇。咁佢個盒裏邊咧就冇其他嘢㗎啦，應該嚇咁樣。好啦，咁啊巨靈神就擺喺大家嘅眼前啦嚇。咁啊好多時啲人都話我拍片咧就喂睇唔到隻嘢個全相喎咁樣。咁其實咧好難就啊個機位啊咁樣。咁啊要一定嘅距離咁樣。咁所以咧今次特別啲啦嚇，為咗俾大家睇到隻玩具嗰個全相咧，咁啊冇辦法我都要入鏡啦。咁咧就，但係咧嗰個聲音嗰個接收係會差啲㗎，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嚇。好，咁咧嗱，首先咧就巨靈神轉咗個圈俾大家睇下咁樣，咁就我覺得佢個外形咧都算係做得幾瀟灑嘅嚇，就似乎比起上次介紹嘅鐵甲萬能俠2號咧仲要好少少嚇咁樣。咁你睇到佢後邊咧呢啲位咧都有一啲就翻個關節位咧，咁佢有啲伸縮彈性嘅呢啲設計嘅嚇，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個可動性咧係做得唔錯嘅嚇，咁
呢個一陣間關於可動性嘅，我再同大家講多少少咁樣啊。咁咧就呢個好嗱，轉咗一圈俾大家睇啦嚇，咁啊睇到全相啦咁樣。咁其實咧就我哋由頭睇起啊，咁佢咧個頭咧就嗰個可動咧，其實做得相當唔錯嘅嚇。咁就個頭咧兩邊可以轉動啦。咁就另外頭同埋條頸咧係有一個佢可以個頭咧係可以自己喐動啦。咁另外一個頸咧下低面有一個波災嘅，咁即係話其實咧佢係可以成條頸咁樣轉動嘅，咁形成佢個頭咧其實咧都有一個唔錯嘅喐動嘅。咁佢咧就個頭咧其實佢可以做到一個咧即係往後咁多嘅。咁因為咧其實佢呢個系列咧仲會出翻一啲咧佢嗰啲嘅協調支援佢嘅機械啊，譬如啲轉地嘅車啊，同埋嗰啲潛水嘅協助工具啦咁樣，咁咧佢咧嗰陣時一合體咗之後咧，個頭就會咁樣擺向前咁啊，同埋個飛碟嗰啲啦嚇。咁但係佢呢個系列咧就冇出飛碟啦，我自己就好期待會出翻個飛碟啦咁樣。咁如果出個飛碟咧，真係不得了啊！因為一個非常巨大嘅存在啊，嗰個飛碟將會係嚇。咁就希望佢會推出啦咁樣。咁咧就嗱，佢個頭咧就可以著燈嘅。咁啊著燈嗰個位咧就喺條頸後邊呢個位置啦，就喺呢度。咁咧撳一下咧就着燈嘅，咁而家已經着咗啦咁樣。咁就咧佢今次呢個咧就多咗一個 gimmick 咧，其實就係佢前面呢個口呢個位咧，就佢係嗰個駕駛艙咧就可以咁樣打開咧，佢入邊咧就放咗嗰個嘅個駕駛員啊，即係坐咗喺個張凳上面咁樣嘅。咁呢個可以攞出嚟啦，咁俾大家睇下啦。咁但係咧佢今次咧呢個咧。嗰個駕駛員咧嗰個嘅顏色啊嚇，咁啊仲有上色咧，其實就麻麻地嘅嚇，咁或者擺近啲俾大家睇下啦嚇，即係遠睇都還可以，咁但係咧一近睇咧，佢嗰啲上色咧就認真麻麻地嘅嚇，咁啊盡量俾大家睇下啦，係真係好難對焦啊！咁總之咧，其實咧佢呢一個咧就唔係俾你咧咁樣近睇嘅嚇，佢係俾你咧。擺咗入去入邊之後咧，就透過佢嗰個透明件啊，即係呢個透明嘅位咧，就望入去咧，就望到個駕駛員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咧嗰個佢唔係做得咁 detail 啦，嗰個駕駛員啊。好啦，咁咧跟住咧就係佢嗰個嘅兩邊嘅膊頭啦。其實咧，佢兩邊膊頭咧嗰個關節咧都係做得唔錯嘅嚇。咁有一啲轉輪嘅關節啦嚇咁樣。咁佢嘅手咧就好容易咧都可以擺得咧。高過90度噶啦，咁樣，咁就大家聽到啦，啪啪聲啦咁樣嚇。咁就除咗隻手可以咁擺之外咧，咁亦都當然係可以向前啦，咁亦都可以打向後咁樣嘅，咁樣。咁不過大家記住咧，佢呢個位咧係冇轉動噶嚇，即係呢個位就唔可以轉動。咁唔好轉呢個位啦，咁樣。咁同埋咧，如果你要轉呢隻手嘅時候咧，佢呢隻手咧係可以咧掹到落嚟咁樣嘅，掹得出嚟咁樣嘅嚇。咁就俾你擺咧一個射飛拳啊嗰啲咁嘅嘢嘅嚇，即係譬如加啲火落去啊咁樣咧，咁就可以形成一個咧即係發射飛拳嘅即係嗰個狀態啦咁樣。咁就或者講開隻手咧都講啦，佢呢個咧嗱，佢你見到呢啲一支支尖刺咧，呢啲咧係可以喐得嘅嚇，咁樣可以喐得。咁就擺喺前面咧，就可以一個好似轉合埋，好似個轉咁樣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想將呢啲一支支嘢咧擺晒去前面嘅話咧，你就要換一個嘅拳頭啦。因為如果你見到呢一個咧，呢個細好多嘅，右手邊嘅細好多，左手邊呢個咧就大拳頭咧，就係啲手指係可動嗰個嘅嚇。咁咧，如果想將呢啲嘢擺喺前面咧，就要換一個細少少嘅拳頭咁佢先包得住嘅嚇。咁或者陣間我都試俾大家睇啦，而家講咗先嚇。咁另外咧，佢呢個嘢其實咧個設計咧都有啲特別嘅，就係呢一啲咧係硬嘅，而喺呢一邊呢個關節位呢啲咧，佢係軟嘅嚇，係唔同嘅嚇。呢啲咧就硬咁樣嘅。咁其實咧就係預備咧，佢可以咧隻手喐嘅時候咧，咁呢啲位咧就可以軟熟，可以撐得咁樣嚇，就唔使話阻住佢個關節喐動咁樣咯。咁所以咧就佢個設計咧其實都有幾好嘅地方咁樣啦嚇。好，咁呢個拎出落嚟咧，我唔擺上去煮啦。好，咁咧嗱，佢個呢個黐住身體嘅位度咧有一個咧
關節位啦，就可以向前向後嘅，等佢隻手呢個膊頭位咧向前同埋向後咁樣嘅。咁呢個咧都幾好噶。尤其是佢要咧揸住支魚牙刷擺喺前面嘅時候咧，呢個褪前嘅呢個位咧都係好重要嚇。好，咁咧就嗱，佢呢兩個位咧可以拎出嚟嘅嚇，咁樣咧就預備咧就係你掹咗個魚牙刷出嚟嗰陣時咧做啦。嗱，咁呢支魚牙刷咧，咁佢咧其實今次咧都做得幾特別嘅，佢就喺個上色嗰方面咧，就呢兩個位咧係唔同色嘅。呢度咧佢上咗啲灰色，呢度係白色嘅。咁唔知大家睇得清唔清楚？你會見到依好似好立體感咁嘅感覺喎。其實咧佢係用咗一個咧唔同嘅上色啊，令到佢咧有一種咧好似個層次感咧增加咗咁樣嘅。咁呢一支嘢咧，其實咧嗱就係咧咁樣呢個位咁樣合埋嘅啦嚇，咁樣。咁你而家掹翻開嗱，咁其實咧佢嗱頭先我講話可動嗰度咧，想同大家講多啲就係話，其實咧佢好多地方咧，譬如佢嘅嗱呢啲位咁樣樣啦，呢啲裝位咁樣啦，咁啊呢啲位咁攝住佢咧，咁其實咧佢嗰個做法咧係有陣時咧都會有啲損耗啊咁樣樣嘅。嗱咁譬如咧呢一支嘅即係俾佢哋合埋嘅呢個位啦嚇，咁你大家嗱見到呢度嚇呢度。睇咩到嗰支嘢？咁咧，其實咧係有少少咧有一點白色，其實咧係甩咗色嘅呢個位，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係啊，即係咧有陣時係咁樣啦，咁好難整，係啦，見唔見到有啲白色嘅？咁其實咧佢本身冇嘅。咁但係咧，只不過咧係我成日咧裝擦咧掹佢嘅時候咧，咁樣咧就令到佢有啲甩咗色咁樣嘅嚇咁樣。咁即係話咧，其實咧佢呢啲件咧嗰個裝擦咧係會令到佢嗰啲關節位咧有啲損耗咁樣樣嘅嚇。無論你係嗰隻手個拳頭又好啊，呢啲位咧，咁咧都係會有咁樣嘅情況㗎嚇。咁所以咧，其實咧呢一隻咧佢就佢用一種好似大膠咁嘅形式，但係咧佢係有一個全身可動嘅關節咁樣俾你啦。咁佢啲可動關節都係做得唔錯嗱。但係譬如呢啲位咁樣咧，如果你掹得佢多咧，嗱咁呢啲位咧，佢並冇一個譬如話將佢轉做金屬啊咁樣樣嘅處理咧。咁你裝擦得多嘅時候咧，咁佢呢啲位咧都會好容易斷啊，或者有啲損耗啊咁樣樣嘅。咁所以咧。呢隻玩具咧，我相信咧，你都係玩完一次兩次之後咧，你都係俾佢暫時啊，會好啲嘅。咁你條命會長啲嚇。如果唔係咧，佢好多地方嗱，譬如呢啲位咧都係會㗎嚇。即係呢啲位咧，你插落去嘅時候又掹又插啊咁樣咧，咁佢咧都會有啲損耗咁樣樣嘅嚇。咁所以咧就呢個你留意啦。咁同埋咧呢啲位，呢啲灰色嘅位啊，隻腳嘅呢啲位咧直個上。隻大髀連埋個身體嘅呢啲位咧，咁呢啲灰色位咧，佢係金屬做嘅，咁所以咧佢有啲重量啊，都咁樣，咁所以咧就令到佢成隻巨靈神咧都比較重身啲咁樣，嗰個感覺上咧個質量都高啲咁樣嘅。咁呢個咧嗱，或者我都掹咗出嚟咧，就試一試翻嗰個嘅隻手嘅嗰個啦。呢個咧係一個細啲個手掌啦，呢啲唔可動嘅手指嚟嘅嚇咁樣。咁咧如果你裝咗呢一個咧，裝咗呢一個落啦，咁你要好大力咁掹落去啊，咁所以咧佢都係會有啲損耗，呢啲好容易嚇，大家要小心啲。咁你呢一個咧就可以擺翻嚟前面咧包住佢啦，就可以擺成一個咧轉嘅呢個形態嚇，咁樣。咁就可以擺到咁啦。如果你用呢一個可動手指嘅呢個擺入去咧，擺唔到嘅。咁你最多咧就只可以擺到呢個形態。最多只可以擺到一個咧，其實佢都有呢個形態嘅，咁啊係嗰個好似風車旋轉咁樣嘅隻手啦呢個咁樣啦，咁都幾勁嘅呢個咁呢個就擺到咁樣咧就可以即係佢係一種即係武器嘅形態嚟嘅咁樣，但係呢個咧就唔可以擺前面啦。如果擺前面咧，你只可以擺到咁樣，就係一個咧包住個拳頭嘅，即係呢個形態。你最多可以擺到咁樣嘅啫，同埋就唔夠靚嘅咁樣咯，就唔夠呢個靚咯即係呢個你可以打翻開佢咁樣咧就會靚啲咁樣咯所以呢個佢係我記得好似合金雲或者 DC 個巨靈神咧都係呢個處理噶啦咁樣
好啦，咁咧就好繼續咧講埋佢嗰啲可動先啊，簡單去講下。咁其實咧巨靈神咧個上下身咧係可以向上推嘅嚇，咁可以呢度咧佢係仲有一個關節可動咧係可以有得鬆動咁樣樣嘅，等佢咧可以咧更加之兩邊擺咁樣樣啦嚇。咁另外咧最特別嘅一個位咧就係佢嗰個嘅大髀位呢個位啦，咁佢呢個位咧就有一個好大幅度嘅拉出嘅嚇，咁樣樣呢個位嚇。咁我嚟做乜咧？我嚟咧就俾佢咧擺一個咧單膝跪嘅姿態嚇。咁而家咧我試一試俾大家睇下啦嚇，咁樣啊，因為呢個其實咧都係佢一個咧佢個可動咧做得好出色嘅地方嚟嘅。不過咁首先咧我要靠翻低個架先啊。咁所以咧介紹呢隻玩具咧其實咧都幾麻煩嘅。啊，就要成日 set 來 set 去咁樣樣啊，張部機。好咁咧就，但係我想盡量試俾大家睇啦嚇。咁好簡單嚇，呢個首先咧掹咗佢出嚟先，呢個啊，咁咧跟住咧就屈埋個膝頭哥。嗱，咁佢呢個咧膝頭哥呢個關節咧都有一個咧90度以上嘅一個可動嚟㗎嚇。咁所以咧佢能夠咧擺到咧隻腳擺向前啦。咁同埋咧，就係呢隻腳咧擺向後啦。咁咧呢個咧係好掹掹啦。咁好彩咧，佢今次咧佢啲關節嘅設計咧，其實咧都算係做得幾實淨嘅嚇，咁樣咯。啊，咁同埋咧，佢呢啲位咧，其實都有一個向出拉出嚟嘅時候咧，咁佢有一個咧。即係可以有闊落啲嘅一個嘅喐動啊咁樣樣嘅，咁所以咧佢係會擺到一個咧幾自然嘅單膝跪嘅姿態啊咁樣。好，咁我盡量做啦，係啦。咁你擺好啲後邊啲嘢先啊。咁咧，而家巨靈神咧就可以咧擺出一個咧唔錯嘅單膝跪嘅姿態啦，咁樣。OK， 好，咁咧我 set 翻好個機位先，咁又要 set 嚟出去向前喺度褪咁樣咯嚇，咁所以我一開始明白點解啲比較大件啲嘅玩具咧冇咁多人介紹嘅嚇，因為其實咧都相當麻煩嘅嚇咁樣。好啦，咁呢個咧嗱佢就咧擺咗一個咧單膝跪嘅姿態啦，咁樣嚇。咁其實咧，即係當然啦，你覺得哇呢個位好似唔係好靚喎咁樣，其實可以擺好少少嘅嚇。咁但係咧嗱，基本上咧，佢係一個真正嘅單膝跪姿態嚟㗎嚇。咁樣佢係企得唔錯咁樣嘅嚇。咁佢呢個盒面咧，其實都有擺呢個姿態咧，但係佢就啦，就另外就將隻腳咧咁樣擺過啲啊咁樣啦。咁呢啲位咧就遮一遮佢咁樣樣咯嚇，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就唔算話好唔美觀，我都覺得 O K 嘅其實。手掌呢個位咧，佢有一個噏位咁樣嘅，咁咧就同呢個位咧可以攝住佢咁樣啦。咁咧就可以隻手掌揸住呢個嘢啦，咁樣攝咗落去先。係啊，咁隻手咪揸住呢個武器啦。譬如咁咯。當然你有時間，大家可以擺靚少少啦。呢個就咁樣咯，揸住支武器咁樣咯，即係因為我擺得唔靚啦，係擺好少少啦，咁樣，咁咪揸住支兵器咁樣咯，可以嚇，咁咪擺翻呢啲位咁樣樣咯，咁咪可以有兩隻手一齊揸住呢支鏟啦，咁啊先加咗呢個，加呢支落去駁長佢，跟住咧就再裝埋另一邊啦，咁咯。咁呢支嘢咧，成支嘢合埋一齊嘅時候咧，就會變成一支非常之巨大嘅武器啊！你睇而家個熒幕都差啲影唔晒嘅，呢支嘢真係好大支亦都好長好勁啊！呢支嘢咁樣。咁所以咧就呢隻玩具咧，佢嗰個逼力係好夠啊！我覺得即係佢嗰個好有氣勢嘅一件玩具啦，咁樣。
咁同埋佢呢啲咁嘅設計咧，我覺得都幾新穎啊！咁樣亦都真係佢發揮得幾好。咁如果你唔中意佢啲咁肉酸嘅時候，你可以合翻埋佢咁樣咯，又得咁佢咧又靚仔啲咯好啦，咁嗱轉頭翻嚟咧，我就攞埋隻飛翼出嚟啦。咁其實咧，基本上要講嘅嘢都講晒啦。嗱，轉頭翻嚟再睇啊。好，咁呢個部分咧就講講佢嗰隻嘅飛翼啦。咁咧就隻飛翼就當然好大隻啦。咁同埋咧，亦都可以喺個駕駛艙嗰度咧係睇到嗰個駕駛員嘅。咁但係咧，亦都係同個頭嗰個駕駛艙個設計一樣啦。咁裏邊咧就比較睇到個駕駛員咧就比較模糊一啲嘅咁而家大家睇得唔係好清楚。咁但係咧，其實咧佢就嗰個駕駛員都有上色嘅裏邊，但係咧就比較真係血肉模糊咁樣嘅感覺嘅咁樣。咁佢咧就俾你隔住個透明件咁去睇啦，所以咧就個問題唔係好大咁總之入邊有個人喺度啦咁樣。好，咁咧佢呢架嘅飛翼咧，咁頭先咧呢兩個位啦，咁就係裝上去啦呢個。咁其實咧呢個咧佢有一個噏位嘅，咁呢個咧就合埋可以變成一個嘅武器啦咁樣樣咁咧就係咁樣啦呢一個係一個咁樣射出嚟一個飛刀啊，或者一個飛鏢咁樣嘅武器嚟嘅呢個咁樣。咁就所以佢咧係有左右之分嘅呢個。好，咁啊裝翻落去先。好，咁咧就呢架飛機嘅設計咧，就佢有一個咧降落嘅形態嘅咁呢個機頭咧就可以掹出嚟嘅可以掹出嚟啦。咁咧佢就少少咁樣垂落嚟啦咁樣。咁就呢兩隻翼嘅呢個位同呢個位咧係可以喐得嘅咁樣。咁呢個位就咁樣啦咁另外咧就嗰個機翼就可以咁樣擺翻平佢，即係嗰個兩邊一隻細飛碟啦。其實咁佢咧就咁樣擺咧，就可以一個咧降落嘅形態咁樣嘅呢個咁佢咧就即係有啲唔同嘅玩法咁樣啦。咁一般巨靈神出得呢隻飛機咧，咁佢都係即係飛翼咁其實咧佢都係通常都係有呢啲咁樣嘅，即係個機翼喐得嘅一啲玩法咁樣嘅咁就呢隻飛機咧就我就覺得佢唔係好夠細緻啦咁譬如呢啲佢呢啲位咁，其實可以做得再立體啲咁樣咧，咁呢架飛機會靚少少咁同埋佢下低呢個位咧，就呢啲位就可以轉動嘅即係可以喐動咁樣咯咁就另外呢啲尖位大家要留意啦當然就呢啲唔跌得呢啲位咁樣好，咁咧就佢咧如果咧同巨靈神結合嘅話咧，咁佢咧就要加個配件咁樣樣嘅呢個間試俾大家睇下。咁就呢度或者咧都補充翻少少頭先講漏咗嘅嘢啦。咁就係佢譬如呢個巨靈神嘅佢嗰隻手呢個手掌，佢有一個咧兩個手指咧俾佢替換嘅咁咧就可以更換到呢個手指公呢個位咁樣樣嘅咁呢個即係佢呢個位咧可以掹得出嚟嘅隻手指可以掹出嚟啦。咁咧跟住咧呢個係個手指公可以屈折嘅。呢個咧就冇嘅，係直不甩咳咁樣啦，就俾佢咧做一個咧即係打開隻手掌咁樣嘅一個形態啦咁樣咁樣嘅，即係俾佢係隻手咧就做一個打開個手掌咁樣即係咁嘅形態啦咁樣，就俾佢可以係即係擺下啲 pose 咁樣嘅啫打開晒啲手指咁樣嘅。咁係睇唔到就咁樣嘅，即係擺下呢啲嘅手型咁樣咯咁呢個佢有呢個 gimmick，咁我講埋俾大家聽咁其實就唔係咩咁特別啫咁樣，但係都要講埋俾大家聽。咁就
好嗱，轉頭翻嚟咧，我會咧將個飛翼同個巨靈神結合咁樣嘅嚇。咁就其實差唔多已經講晒所有嘢㗎啦。咁啊，轉頭翻嚟再睇啊。好，咁咧嗱，巨靈神同隻飛翼嘅結合啦。咁咧隻飛翼咧就個底部就有一個有道門咁樣嘅嘢嘅，咁可以咧打開咗佢啦咁樣。咁跟住咧將呢一個位咧拉出嚟咁樣，跟住咧就加一個配件，就係呢個啦呢個配件咁樣嘅咁咧就個空間比較闊嘅呢個向下嘅咁咧就將佢咧攝咗落去呢個位嗰度咁其實咧呢啲位咧亦都係一樣咁你攝嘅時候咧要小心啲同埋咧即係你成日又掹又裝嘅時候咧，咁佢會比較嗰啲裝位比較容易爛咁樣㗎。咁所以咧就唔好太大力咁就住玩呢個要咁咧整咗之後咧就變成一個即係咁樣嘅嘢啦。咁呢個咧就係棘住喺巨靈神個腰個位嘅咁咧就擰轉巨靈神咧，佢後邊呢個位咧就有個窿窿位嘅即係呢度有個窿窿位嘅。咁咧就將呢個筍咧插入去就 O K 噶啦。佢呢個筍咧入邊咧有一個棘嘅位嘅，呢個嗱有兩點嘢，呢個咧有個彈弓咁樣嘅嘢嘅。咁咧就將佢咧裝落去啦。咁其實咧嗰個安裝咧嚟講咧，相對比較簡單啦。咁當你上面嗰個裝位插入去嘅時候咧，佢嗰個腰呢個位咧，呢個腰呢個位咧就會向前咧就會頂咗埋條腰嗰度噶啦。咁咧你就唔會過分拱得好入咁樣嘅，因為呢個腰位咧啱啱咧就頂住咗佢咁樣嘅呢個位，呢個位咁樣嘅咁佢咧就會去到即係腰嘅中間後少少呢個位咧，咁就前面呢個位咧係睇唔到嘅咁其實咧佢都會有少少可能咧會刮到條腰咁樣樣噶，咁所以咧佢就喺側邊呢位其實就可能你裝拆多有啲刮花咗嘅時候咧都冇咁覺咯咁所以就我覺得 OK 嘅，呢個都佢個設計都係比較簡單呢個咁咧裝咗飛翼之後咧，咁巨靈神咧就變成一個咧非常之有型嘅姿態咁樣。咁我着翻燈先，即係咁先靚仔啊嘛，係咪？咁樣好，咁樣裝隻翼咧，咁我覺得佢呢兩個，譬如呢兩個細飛碟呢兩個位咧，佢嗰個高度咧嚟到佢呢個位置咧都做得幾好嘅呢個咁佢正面就咁樣啦後邊咧就咁樣個後邊咧就會變得咧比較係就再複雜啲咁樣咯。咁巨靈神個背脊就會靚少少啦。咁或者我都會褪後少少個機位俾大家睇下嘅咁大致上就係咁嘅樣啦咁咧就或者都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啦咁咧就變成呢個啦。咁呢個咧仲更加龐大啲啦，令到佢個身軀咁樣咁佢都夾得幾好嘅呢一個幾靚咁同埋咧佢呢個咧翼咧係可以有個喐動噶嘛，即係可以有個咁樣咬佢咁樣。咁就咧巨靈神喺飛上天嘅時候嘅嗰個形態咧，就應該係隻翼有少少折曲咁樣嘅。咁樣咧就或者我都想擺翻個機位，因為我睇唔到咁巨靈神大致上就係咁樣飛嘅即係正面睇到佢咁樣啦。咁但係咧嗱，咁呢個時候咧，佢個頭嗰個頸個可動設計咧，咪有一個好大嘅幫助咯，即係可以咁樣咁巨靈神就咁樣啦。咁如果你擺屋企 display 嘅時候，要咁樣擺嘅時候，你都要有一個好闊落嘅地方先 OK 嘅咁其實咧，佢就
我想將佢隻手擺埋喺前面嘅，咁就會更加之靚啦。咁但係咧都好吃力㗎，玩呢件玩具都少啲體力都唔掂。咁佢大致上咁樣咯。變成咗咁樣，哦飛啊！好重，唔得，呢度我要停一停個機先，因為我單手咁樣拎咧都非常之重啊，可以練力咁滯啊呢個咁同埋咧，當然啦，佢呢啲咁樣咧，佢冇一個嘢托住佢嘅時候咧，佢隻腳係會有少少向下跌咗落嚟嘅。咁你要諗個方法啦，佢又冇個 stand 俾你裝咁樣咧，咁咯。咁但係我覺得佢企喺度嗰個時候嗰個形態都 OK 嘅好，咁呢度停一停先啦，好重啊！好啦，咁幫巨靈神咧擺翻一個咧佢比較靚少少嘅姿態啦咁呢個咧就係佢揸住佢兩支嘅武器月牙刷咁樣。咁其中一支咧就係個膊頭啱啱走出嚟嘅時候嗰個形態咁樣咧都幾型嘅咁因為咧佢呢個嘅巨靈神咧佢有一個唔錯嘅可動，咁所以咧佢能夠隻手即係擺喺後邊咁樣掹支嘢出嚟咧，佢都會做到嘅。咁呢個咧我覺得都做俾大家睇咧，咁都可以睇到佢個可動其實做得相當唔錯嘅咁就要留意嘅就係就掹呢兩支膊頭嘅嘢掹出嚟嘅時候咧，因為佢呢個形狀咧就翻佢個身體咁所以咧有少少實嘅咁咧就掹嘅時候要小心啲呢兩個咁樣。好啦，咁咧就可以俾分啦咁喺原主神髓嗰方面其實呢隻巨靈神咧，我覺得咧佢嗰個形態咧做得都相當唔錯嘅咁巨靈神嘅一啲嘅特色咁同埋佢個頭嗰啲咁，我都覺得做得幾靚嘅咁身體嘅一啲特徵呢啲咁嘅尖嘅位咁樣啦佢啲武器啦同埋佢有隻飛翼嗰啲咁樣，咁佢都係好齊全嘅咁佢成個形態咧都係做得靚嘅，我覺得 OK 幾好。咁咧喺原著神髓嗰方面咧，我覺得咧可以俾佢可以滿分10分滿分嘅好啦，風格特色嗰方面咁其實咧佢做得幾好嘅就係佢有一個唔錯嘅可動咁樣。咁但係咧佢亦都同時咧係有一個好似嗰種大膠嗰種感覺咁同埋咧佢都夠大隻夠逼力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咧都相當唔錯喜歡大膠嘅朋友即係可以考慮下，喜歡可動 figure 嘅朋友咧亦都可以諗咁樣。咁佢咧亦都有啲着燈嘅堅力咁樣啦，咁其實咧都做得唔錯嘅呢個都算幾好啦。咁即係可以，因為咧佢個頭咧着咗燈嘅時候咧，佢隻眼嗰啲咁嘅位咧都好似特別靚少少咁樣樣嘅咁呢個我覺得都幾好做得咁咧就風格特色方面，我俾佢咧都係10分滿分嘅好啦，最後啦物料嘅耐久性方面呢個咧大家要留意多少少啦。咁佢就係隻飛翼咁咧就嗰啲尖嘅位比較多嘅呢啲咁嘅尖嘅位比較多啦啲飛機翼呢啲位都係有啲尖嘅位咁樣樣嘅咁就巨靈神咧就佢嗰啲隻手嗰啲位咧呢啲都有啲尖嘅位啦，咁呢啲要留意啦。佢支武器呢支武器亦都係唔跌得嘅一跌咧好容易撞崩撞斷啲位咁樣嘅咁咧就同埋咧佢啲關節位啦，譬如啲波災位嗰啲咁咧，你將啲配件掹掹插插嘅時候咧，咁佢都係有啲損耗咁樣同埋都係容易斷嘅啲災位嗰啲，咁呢個咧大家一定要留意咁就喺呢個物料嘅耐久性方面咧，我扣佢2分啦咁物料耐久性佢係攞到8分嘅，3個分加埋咧呢隻 figure 咧係值28分嘅。好啦嗱，咁最後拍翻俾大家睇啦，因為頭先咧我就係唔小心啦拍嘅時候咧，其實咧遮住咗嗰個佢個嘴呢個位嘅咁其實咧俾大家睇翻啦，咁呢個咧大家可以睇到裏邊嗰個駕駛員就係咁樣樣嘅。咁咧佢就佢嗰個入邊呢個位咧，其實都光光地㗎，因為佢有個眼嘅燈效喺度啊嘛，咁樣咁咧就佢又攞得出嚟嘅。咁其實咧佢個嘴嘅裏邊咧，嗰個駕駛艙咧都有啲有啲描繪咁樣嘅咁大家可以睇睇咁即係咁樣樣嘅。咁佢有冇跟足設定嗰啲？咁其實我就唔係太清楚啦。不過都幾得意嘅呢個玩意咁同埋大家都可以睇清楚呢個咧
個駕駛員啦，佢個上色就真係麻麻地㗎啦，咁樣。咁但係咧，佢擠咗去入邊個即係個巨靈神個頭裏邊嘅時候咧，咁咧就 OK 啊，都即係點講咧，即係叫做都增加咗佢個精細度啊、精緻度咁樣咯嚇。咁如果你閂埋咗個門嘅話咧，咁呢個門咧你要閂埋嘅時候咧，最好就托高少少佢嗰個底部，個駕駛員個底部啊，咁跟住先閂咧會容易啲閂到佢嗰個門啊咁樣。咁其實咧咁樣就會好少少咯嚇，即係唔會睇到，即係個駕駛員咧佢啲上色比較模糊啲咧，咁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影響啦嚇咁樣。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嚇，下一次有好玩嘅玩具再同大家玩過，再同大家傾過，係咁先，拜拜。